利用你喺我嘅動力去咧嚟後退。因為我係向後嘅，你向前嘅，而且你主動嘅嚟到。咁我係相當之吃虧嘅，人係唔習慣向後，向後速度一定係慢，向前嘅速度一定係快，相對之下快。咁係一個劣勢嚟嘅。咁你對方咧係一個處優勢而且強勢，咁係咪一定係冇得搞咧？係咪一定係陷於絕境咧？冇得反轉咧？唔係。既然你強勢嘅，我唔想咧，我就利用你嘅強勢。係，我就利用你嘅強勢。